古斯娘娘。第351章銀杏毒發。都唔知青妮同雪仙講咗咩，兩人出嚟時面色都唔係幾好。我落樓去揾青妮，拖住青妮隻手，低聲問青妮：你哋喺傾咩呢？點解睇起嚟面色都怪怪？冇嘢，青妮摸摸我個頭，燦若海中星辰嘅深眸綻出光澤，温柔將我攬入懷中，下底喺我額間。今晚想唔想食邊爐？啱好大家都在，等陣本尊叫仇或去通知李芒塵與阿蓮慕亞克，將佢哋都嗌過嚟。我點點個頭，好啊，啱好大家一齊聚聚。快入冬，呢個時節正適合食邊爐。傍晚，白術亞克指蛇仇或佢哋喺門前細池塘邊上洗乾淨滿滿兩竹食材，我則賴喺青妮身邊睇青妮慢條斯理嘅熬邊爐湯底。阿聯佢見我盯住鍋入面湯底睇到入迷，便淺喚咗我一聲。我昂頭，抹口。我聽話擘開嘴，被佢用筷子菜咗嚿排骨肉。我頓感滿足咁從鍋洞前站起身，繞到青妮身後，攬住青妮條腰歡喜撒嬌，好食。手掌隔住紗摸到佢溝裏分明、結實邦硬、線條流暢嘅腹肌。我一語相關咁又讚咗句：肉好食，老公都好食。佢忍俊不禁，將排骨清湯從鍋入面盛出嚟，騰唔出手修理我，只能任我對佢想入非非。若係有可能，真希望與阿聯過一生一世呢般寧靜美好嘅生活。我歪頭枕喺佢肩上，認真許諾，會嘅。唔理你我是何身份，身在何處，只要仲喺埋一齊，就一直能過上似如今呢般美好自在、幸福快樂嘅生活。佢怔咗怔，半晌，先答咗個好。其實我何嘗唔知道佢係擔心咩？擔心送花枝嘅事太棘手，擔心我呢一世都係不得圓滿，擔心我無法歸位昆崙，又擔心我返到昆崙之後將佢忘記。我收緊雙臂，深吸一口氣，伏喺佢肩上堅定道：阿離，我哋能順利度過呢一劫，我哋嘅未來仲有好長好長好長嘅路要一齊行。阿離，我想同你踏住時光嘅洪流，走過生生世世無盡嘅漫長歲月。我想同你雙手相伴，直到時間嘅盡頭，等天荒地老，天地受盡，再元神共同泯滅於一片混沌。阿離，神都好，人也罷，餘生我都只想執你嘅手，同你一齊度過。我若為神，你就係我千秋萬代朝朝暮暮情不老嘅枕邊人、心上人。我若為人，就只能辛苦阿離，再揾下我，錫下我，唔好掉低我。為人呢幾世，我慶幸自己每一世都能喺最合適嘅時間、最美好嘅歲月入面遇見你。若果邊一世你忘記嚟接我，我會迷路，會驚。阿離，我許你神仙生涯億萬光陰心不變，你可唔可以都還我生生世世不相忘？話音落，佢終係強忍不住咁轉身將我收進懷中，用力攬實。鳳目眼尾處盡染猩紅，喉間哽作哽，木心情向我一吻。戀戀，呢個本就係為夫該俾你。柔情似水咁與我掌心相貼，十指緊扣，佢滾燙嘅吐色染紅我嘅面頰，呼吸沉沉咁氹住我。阿聯，我亦可許你神仙生涯億萬光陰心不變，你可否都還我生生世世不相忘？一絲酸澀喺心頭緩緩暈散開。呢個傻瓜係驚自己遭遇不測，我卻去做神仙，唔要佢。我用指腹按住佢嘅唇，既心痛又無奈咁眨下潮濕雙眼，望住佢嘅深情幽眸，點頭應道：一生一世都好，生生世世也罷，你都係我老公。你若墜入深淵，我會親手將繩索捆喺你腰上，拉你上岸，就好似你曾義無反顧跳入水入面，撈我上去咁。嗰個便好。佢講呢句話時，尾音略有幾分發顫。我將頭埋佢心口上，學住佢之前安撫我咁，輕輕說：阿離，唔使驚。喺門口猶豫咗半日嘅仇或，到底都係睇唔過眼，行過嚟趕走我兩個。
剩低嘅都係我嚟，帝尊同娘娘出去等我。反正鍋底都配好，我嚟將湯水倒落邊爐。青離都唔同佢客氣，拉上我先走一步，我哋喺堂屋等你。仇大廚熟練撳起衫就上任，冇問題。返到堂屋，銀杏同意兒已經將大台擺好，凳放好。白術與阿克將菜盤擺上，李大叔特登帶咗好酒過嚟，話要同大家不醉無歸。呢條魚可係阿克從老李家拎嚟，片成魚肉片淥邊爐，味道一絕。白術笑住介紹道，阿克手腳利落咁將蔬菜盤擺上，仲有魚蛋，我師叔早自己整，搭配魚湯鍋香到極。爺兒捧住五顏六色嘅邊爐丸歡喜道，好耐冇再食到呢種丸，中意，蠶蟲都俾我勾出嚟。銀杏擺上酒杯，今晚有番茄鍋，番茄鍋綠牛腩味道都唔錯。仇劃端嚟湯鍋老遠就嗌，邊爐嚟嬲哥點火。今晚可係有4個鍋底，番茄鍋、排骨桂圓紅棗鍋、魚湯鍋，仲有個麻辣牛骨湯鍋，都係我家帝尊親手調配，口感好唔失手。保管我哋今晚食好飲好。好爺，有番茄鍋。銀杏姐，你唔係中意食麻辣鍋咩？我而家想換個口味唔得咩？嚟，都坐，唔使客氣。玉蓮姐姐，我要同你仲有阿離哥哥坐埋一齊。咁我陪意兒一齊坐。哥，宋雲爺可係出名嘅千杯不倒，你同佢坐埋一齊要小心陪酒陪到嘔。嗰個都係上世嘅事，呢世我仲未見爺兒飲過酒，何況我同意兒上世就係酒友。雲爺，我話你知個秘密，你老公當初冇認出你，係因為上世你兩個見面嘅時候你已經年紀大，佢印象中嘅宋雲意仲係個婆婆。你睇佢上世就冇想象過你後生時會係咩模樣。銀杏姑娘，你再揭我短，我就揾你老公計數。略，你而家仲未必打得過我老公呢。好啦，阿術哥哥，我話你明明見過我，點解呢世重逢你冇認出我呢？你知道我恢復記憶之後琢磨咗幾耐咩？我仲以為喺青梅鎮你唔肯與我相認，係因為你接受唔到同我喺埋一齊呢？爺兒，你可冤枉我真係冇認出你，仲係娘娘話我知，你就係前世嘅雲意。我有咩接受唔到？我若早知你就係雲意，3年前就將你帶返九黎山，點會？唔好意思同你表明心意。上世我從靈蛇山返嚟，你外孫女都會走，嗰時嘅你沉靜穩重，身為一族祭司，成日鬱鬱寡歡，長年面上見唔到一絲笑意。與我飲酒時，亦係客客氣氣，我二人談天論地，你都刻意保持住距離。你有家人有細路，我嗰時點好想象你後生模樣？邊個知你後生也曾如此活潑靈動、調皮可愛。熱鍋上台，大家紛紛揾位坐落。我與阿離坐埋一齊，我身邊係雲意白術，阿離身邊係雪絲銀杏。紫蛇與小鳳坐埋一齊，連霧衣同李叔坐在一處。至於阿克與仇劃兩個單身狗，則被逼到坐埋一齊。今晚連小黑小吉伯都被大寶二寶抱上台，只剩下兩個細路仔仲乖乖留喺房嘅搖籃入面瞓大覺。李大叔揭開封酒嘅紅布，幫大家斟滿，大家都開開心心，唯有連霧衣今日唔知點解同李大叔別別扭扭。紫蛇體貼嘅幫小鳳夾各種中意食嘅餸，自己仲未食到幾啖，小鳳嘅碟就已經堆咗一小山嘅牛肉、魚肉、魚蛋腸。老婆，食多啲肉，長肥肥。先唔好，長肥會飛唔起。你係鳳凰靈鳥，崑崙鳳凰，點可能長肥一啲就飛唔起？老婆你多慮，唔好有身材焦慮。銀杏喺旁邊逗小鳳，鳳你打算幾時化形，同你嘅老子成親啊？我哋都可等住飲你兩個嘅喜酒。正埋頭食肉嘅小鳳一頓，頭頂細抽抽心虛向後一垂，收劫刀囊。我邊個要化形？我先唔好。紫蛇戶內嘅趕忙幫小鳳解圍，去，先飲你兩個喜酒。我同黃黃唔急，
摸摸小鳳個頭，紫蛇心痛道：老婆你唔好聽佢，你想化形就化形，唔想化形就唔化形。我哋唔急，我紫蛇又唔係活唔耐，我可係白。帝尊話我壽元長着呢，老婆我等得起。小鳳昂頭，與紫蛇目光相接，望住紫蛇面上真誠嘅表情，感動嘅軟咗嗓門，老子。紫蛇攬攬小鳳，內心安撫，冇事，我哋唔理佢。老婆食，老子你都食。小鳳將碟入面嘅魚肉分俾紫蛇一嚿。亞克被隔籬呢個曬恩愛嘅一對刺激到心如死灰，半響。自顧自咁都濃咗一句，都係要諗法子叫師叔早再幫我安排兩場相睇。李大叔嗰廂今晚竟然破天荒咁主動幫連務醫夾餸，仲關心起連務醫身，唔准連務醫多飲酒，儼然一副連務醫嘅當家人做派。但連務醫似係有心同李大叔拉開距離。今晚嘅餸好，鍋底都好。走過三巡，銀杏舉起酒杯認真道：今晚係我哋一大家子最齊全嘅一次。驚驚，蛇王大人、雲兒、小鳳、白術、仇惑、亞克、紫蛇，我同阿雪、連務醫同我爸、大寶、二寶、小黑同吉伯，仲有燕兒、盈兒，我哋都在。今年、來年、而家、未來，冇咩好求，只怕我哋大家年年同今日，歲歲有今朝，10年、20年，一世人。都能似而家一樣，一個都唔少，平平安安，團圓，開心，圓滿。飲勝，我哋隨後一齊舉起酒杯，為年年同今日，歲歲有今朝，飲勝。良酒吞落後，青離體貼咁攬過我條腰，附喺我耳邊提醒我少飲啲，生理期對身唔好。我聽話咁放低酒杯，唔飲，今次絕對唔飲。佢重力咁刮下鼻梁，冇我辦法道：你啊，都飲幾多杯，該飲嘅，一啖都冇少。我環住佢條窄腰，唔好意思咁偎喺佢撒嬌。哎呀，今日好不容易熱鬧一次，我開心。冇事，大不了夜晚各教珠，你幫我捽捽。佢無奈握緊我膊頭，你啊，可能係飲酒飲多，10幾分鐘之後。另一邊嘅銀杏竟然暈暈乎乎咁攤喺雪仙懷中瞓着，雪仙捨唔得即刻將佢喚醒，便中住佢一直瞓到呢餐飯食完。等大家都食飽飲醉，李大叔與連務醫準備離席，雪仙先細聲喚醒銀杏。銀杏渾渾噩噩睜開眼，一頭懵咁拖住雪仙手站起身。雪仙正欲同青離打招呼離開，邊個知身邊嘅銀杏倏然雙腳一軟，腳下一個狼。好彩及時一掌按喺台上，先勉強撐住重心。下一瞬，銀杏猛然表情痛苦住心口，痛到喊起嚟。亞雪，我好痛，亞雪。第352章回昆崙揾仙草。視線落喺銀杏身上，我哋呢先發現銀杏竟然已七竅流血。細路，李大叔瞬間蒼白面容。亞杏。雪仙亦驚恐接住銀杏搖搖欲墜嘅身，驚到極點咁打橫抱起銀杏就往右邊連務醫常住嘅屋入面送。銀杏伏喺雪仙懷中緊羸弱咁嗌咗2-3聲痛。雪仙仲未來得切將佢放喺床，佢就已經面色發青咁暈死過嚟。亞杏，你唔可以有事，唔可以。雪仙將銀杏放低，二話冇講就要施法幫銀杏渡仙緣。我哋緊隨住雪仙入屋，青離見狀，當即迎聲安排。白術瞬間會意，一把將伏喺床前打算渡真緣。關心則亂嘅雪仙強行拉開，伸手搭上銀杏嘅脈。亞杏，雪仙急到濕咗眼眶，仲要再撲上去，卻被同樣擔憂不已。但理智尚存嘅李大叔抓住手腕，好啦，小雪，你要冷靜。白術護法善醫，叫佢幫杏子把脈，探出病症都好對症下藥。連務醫都贊同道：係啊，若果探唔到病因在何處，你幫杏兒渡仙緣只會係無用功，白白浪費仙緣，仲耽擱杏兒嘅治療。有李大叔與連務醫嘅提醒，雪仙呢方勉強冷靜幾分。小鳳飛到白術身邊，着急問道：大白蟒，細銀杏到底點？
你把出咩病因未？白術神情嚴肅咁抬手化出兩枚銀針，分別扎喺銀杏嘅左右肩頭。到底點解突然封住銀杏嘅全身筋脈？我記得你之前講過，只有回天乏術之人才會用呢一招再吊一夜命。愁惑焦躁嘅話音剛落，說先就崩潰嘅雙目含淚睜開李大叔手，衝到白術面前，急切抓住白術手臂，痛苦失控道：點會回天乏術？我嘅亞幸到底點？白術反揸住說仙嘅手腕，眼下黯然地低頭講出實情。我哋最驚嘅事都係發生，係千年屍毒，又加上一絲魔氣轉入李姑娘體內，呢先導致李姑娘屍毒發作。呢種毒發得猛，頃刻便浸入李姑娘嘅五臟六腑、三魂七魄。李姑娘元神被嗰一劍重創，而家已經陷入沉睡狀態，冇元神之力嘅護佑，李姑娘如今就係肉體凡胎，事已情況好危急。我而家只能封住李姑娘嘅全身筋脈，血液流動，確保李姑娘僅剩嘅精元全部供給心脈，令李姑娘暫時唔死。但以我嘅本事，只能為李姑娘爭取一夜嘅時間。若一夜之內揾唔到化解李姑娘體內屍毒嘅辦法，李姑娘不但會丟掉性命，元神都凶多吉少。一夜屍毒，說仙失魂落魄咁諗咗諗，激動道：我嘅內丹有淨化之力，我將自己嘅內丹俾杏兒。唔得，紫蛇窒聲阻攔。你唔記得帝尊前2日同你講嘅事？一旦失去內丹，你體內嗰類魂便有重新蘇醒與你爭奪身體嘅可能。咁你叫我點算？呢個係我最心愛嘅女人啊！說仙清澈眼眸一瞬趴滿淵然血絲，攤跪喺銀杏床前，雙手死死揸住銀杏蒼白嘅指尖，心痛痛哭。我點能眼睜睜望住佢喺我面前死去？呢個係我愛咗10年嘅女仔，冇咩事比佢更重要。李大叔都被呢個結果驚到三魂落兩魂，難以接受咁揸實雙手，咬牙道：我反五陽觀，求我紫陽師兄賜救命仙丹。亞蓮霧都顧唔得再同李大叔鬧扭，挽住李大叔手臂，扶住李大叔幾度撐唔住嘅身，沉聲呢喃：以我哋2人嘅修為，一夜之間趕去京城再返嚟，可能會嚟唔切，但冇其他選擇。忘塵，我同你一齊去。唔得啊！阿黑跑出嚟提醒道：紫陽道長前2日出差，你哋而家過去未必能求到仙丹。白術都道：五陽觀嘅仙丹雖犀利，但只怕唔對症。李姑娘體內嘅屍毒甚是蹊蹺，怕得仙家靈物方能化解。仙家靈物，雲爺沉吟一聲，回頭睇青離。青離明白雲爺嘅意思，搖頭：九黎山內能解佢身上屍毒嘅靈藥，一時半刻都唔可以直接採下。仙家靈物，我提心吊膽咁即刻問小鳳：鳳兒，西王母連不死藥都能整出嚟，昆崙仙山乃係神話傳說入面有名嘅仙草仙花聚集地，你知唔知？嗰度有冇咩仙草仙藥能淨化魔氣、解屍毒、除陰煞？小鳳收翼落喺雪仙肩上，歪頭道：有就有，但係主人，妙淵真人講咗，你喺人間經歷嘅任何事都唔可以有昆崙嘅助力。一旦我壓根冇心情聽小鳳講嗰啲，當即就同紫蛇吩咐道：揸住我之前俾你嘅令牌，帶上鳳兒去昆崙取藥。隨後又同李大叔同連霧醫道：李大叔、連霧醫，你哋2個都即刻動身前往五陽觀。唔理能唔能夠求到仙丹，求嚟嘅仙丹有冇用，我哋都要做2手準備。大家兵分2路，鳳兒與紫蛇順利取到仙草之後，便設法通知李大叔同連霧醫：李大叔，你哋若係求唔到仙丹，便唔使再求，即刻返嚟。可係呢個唔得，萬一你出咗咩事？紫蛇為難咁邊猶豫邊眼神朝青離身上瞟，試圖向青離求助。李大叔亦難以抉擇咁揸實十指：你身份特殊，一旦昆崙插手，怕係會給你此生帶嚟變數。我一刻唔敢多耽擱嘅嚴厲道：可呢個係2條人命，銀杏若果有咩差池，說仙都活唔落去。
我條命係命，銀杏說仙條命就唔係命咩？唔好廢話，即刻動身。小鳳頭次見我咁疾言厲色，膽怯咁向紫蛇懷中退。主人，我睇咗眼攤喺床上面如土色嘅銀杏，心中更加唔係滋味。銀杏係崑崙天女，用啲崑崙仙草又點？若果成仙之路係靠踩住佢人屍骨而步步登天，咁呢個神仙我寧願唔做。銀杏本就係為我而生，唔理我係宋欒鏡定係西王母，我都會做同樣嘅選擇。我唔畏懼變數，天道都從唔係靠犧牲弱者嚟成就強者。我宋欒鏡入世2000年，做眾生都求無愧眾生，救我在意嘅人生出嘅變數，嗰個唔係劫係代價，而我願意同老天做呢個交易。你李大叔意外咁凝望着我，欲言又止。青離平靜咁抬就攬住我膊頭，好懂我嘅下令道：聽阿鸞嘅話，即刻去辦。見連青離都同我同一陣線，小鳳紫蛇與李大叔連巫醫佢哋怔咗片刻，打起精神齊齊點頭遵神諭。小鳳臨走前仲特登回頭跑雪仙身邊再叮囑一句：我哋一定會喺6點前趕返嚟，你一定要等我哋。雪仙揸住銀杏嘅一隻手，成個人似係失去全部精力，奄奄點頭，鼻淚如濕嘅目光直直落喺銀杏發青發灰嘅容顏上，一瞬都唔願挪開。好，李大叔與連巫醫出門向東面去，小鳳與紫蛇則化作一金一紫兩道流光，直奔西頭去。愁惑與阿黑去外面收拾碗筷，白術雲意則帶住2個細路守喺雪仙身邊。青離喺銀杏床頭揮就化出一盞油燈，燈盞內嘅燈油好光，銀杏嘅壽元都到咗盡頭，所以小鳳佢哋需要喺燈芯嘅光澤變弱前趕返嚟。呢一晚格外短暫，我喺銀杏嘅房入面來回踱步，只飲咗2杯茶，就已經夜晚12點。怪嘅係青離點亮嘅嗰盞明燈，夜中竟然怪異咁搖晃咗好幾次，虧得有青離在，及時向銀杏身上打低2層護體法力，呢先令明燈光影穩定如初。凌晨2點半，銀杏忽然醒咗一回，彼時銀杏已經羸弱到全身喐唔到嘅地步，只能僵硬嘅攤喺床上，意識不清，哭聲微弱咁同雪仙嗌痛。雪仙緊抓住銀杏嘅手，貼喺面畔，見銀杏喺床上痛到流淚，仲時不時嗨2聲，噴出黑血，都心痛到忍唔住淚如雨下。阿杏會好嘅，10年前咁難咁苦，我哋都熬過嚟，今次杏兒，你一定都可以。阿杏母後已經冇，我只有你同阿青。阿杏死生契闊，與子成說，執子之手，與子偕老，結發成恩，花開並蒂，生同歡愉，死同一悲。阿杏唔理你去邊，你嘅阿雪都陪住你。睇雪仙傷心到咁犀利，雲兒都跟住難受落淚。我心如都絞咁別過頭，唔忍再睇呢對苦命鴛鴦，只能期盼住小鳳與紫蛇佢哋能盡快攞到仙草趕返嚟。銀杏昏昏沉沉讓咗成個幾鐘嘅痛，快4點嗰陣先安靜瞓低。可雪仙卻聽住外面嘅雞叫聲，越發不安。白術拍拍雪仙微顫嘅肩頭，輕聲安撫：唔使擔心，仲有2個鐘，崑崙同五陽觀嗰邊定會及時返嚟一個。雪仙揸住銀杏嘅嗰隻手越發用力，面容蒼白如紙，勉強彎起唇角。冇事，阿杏若係頂唔住，我陪佢一齊落去都一樣。雪仙呢世擁有過嘅真情極少，前2000年唯一錫佢嘅嘉皇后被佢生母借佢手毒殺，呢條疤已經喺佢心底流咗近2000年嘅苦澀鮮血。2000年後，佢唯一嘅愛人若果仲係保唔住，無異於喺佢本就傷痕累累嘅心上又捅下致命一刀。我知銀杏若真係有咩事，雪仙定會為銀杏殉情，因為呢個世上已經冇值得雪仙牽掛嘅人或者事，哪怕神仙死後冇黃泉冇陰間，佢都會驚銀杏喺另一個世界孤獨惶恐，佢都會決然追隨銀杏而去。所以小鳳、紫蛇，
你兩個可千萬要攞到夠銀杏嘅仙草。4點半，仇惑突然嚟稟報青離，話娘娘廟出事。具體係咩事，仇惑冇當我面明講，而係湊到青離耳邊同青離單獨耳語咗幾句。青離聽罷，放低手中嘅杯盞，溫聲交代咗我兩句，便匆匆離開家，去娘娘廟處理事情。我與白術雲意仲留喺屋入面照應雪仙銀杏。阿黑嗰條友都唔知跑咗去邊。5點，天近破曉，我望住燈盞入面弱咗嘅燭光，心裏一陣惴惴不安。小鳳同紫蛇點解仲未返嚟？佢兩個唔係神仙咩？去崑崙頂多飛半個鐘，來回1個鐘就夠。呢個都一夜，仲未返嚟，難唔成係喺崑崙遇見咗咩困難？連巫醫與李大叔都冇消息，我着急咁坐反凳上，想同雲意講嘢，卻對上雪仙嘅孤寂背影，只能強壓心底嘅慌張。唔得，我而家仲唔可以亂，情緒係能傳染，雪仙而家比我更加驚，更加着急。我若果將情緒外放，肯定會令雪仙更加焦慮，精神崩潰。等，只能等。小鳳同紫蛇肯定能按時趕返嚟。呢個係兩條命啊！我又幫自己斟滿一杯涼白開，猛飲涼水，企圖令自己心跳唔咁快，冷靜落嚟。5點半，唔知係咪我太緊張嘅緣故，我忽然感覺自己嘅法力好似被封喺體內，心臟都有啲鈍痛。忽有陰風推開院門，我一驚，仲以為係紫蛇同小鳳返嚟，嚟唔切歡喜，啱站起身，卻睇見雲意與白術雙暈摔喺地，緊接着就係床上嘅銀杏陡然翻身伏喺床邊，大口嘔黑血。阿杏，我想過去查看情況，豈料眼前猛然一黑，身跌坐反凳上，我歪頭毫無預兆咁暈死過嚟，殘留嘅意識仿若漂浮喺水浪搖晃嘅海面，一片混沌中，耳邊隱約聽見女人嘅冷傲斥責。不過係凡界一方細細嘅蛇化龍神帝，也敢擋本神女嘅路。本神女倒要睇下呢個廟中供奉嘅究竟邊個嘢先。華桑大帝，本神女與你嘅娘子算係結下，崑崙絕唔會放過你。仲有謝網樓嘅星星古友，鳳凰與紫蛇都係崑崙嘅人，即便亂鏡真有救你銀杏嘅心，佢哋若忠心護主，故意耽誤時辰，你又能拿佢哋點？一苗族到崑崙不過3900里，以佢哋嘅修為，一來一回半個時辰便夠，可如今都已經成晚。交王，你係個聰明人，崑崙嗰邊為咗保住西王母，係唔會令你銀杏成為西王母此生劫滿歸位嘅變數。佢痛到咁犀利，你真能再等得落去？剩低1刻鐘，你早1分鐘做決定，你嘅愛人就會少受1分鐘嘅痛。我若係你，斷唔會將命運交託他人掌控。你若果真係咁重視與華桑大帝嘅兄弟情，變成全佢唔好，強人所難。片刻，有道極輕嘅男人聲音溫柔響起：阿杏，怪我叫你白受咁多折磨。阿杏，我能救你。唔好。第353章謝網樓嘅奸計。我哋返嚟，仙草已經攞返嚟，好彩趕喺最後一刻到屋企。白術同世雲意點解暈低？主人，交王面色點解咁難睇？冇事，將仙草俾本王嚟便好。你哋先睇下宋姑娘嘅情況。主人，你醒下啊！小鳳呢個就將小鳳嘅仙元道俾你。王，你喺崑崙受咗重傷，等我嚟。唔好，老子你傷得比我重。我雖然法力被封印7、8成，但我根基比你穩，道行比你深厚，幫主人道仙元，仲係我嚟比較好。你哋點解都受傷？仲講崑崙嗰邊唔知抽咩風，今日竟然連王都唔俾入去。我哋本打算強闖護山法陣，結果反被另一個詭異嘅法陣困住。係姜青蘭守山嘅神女特登唔放我哋入去。嗰個爛法陣擺明就係想劈死我同老子。
我哋被困喺入面，不停施咗一晚法都冇能破到法陣。眼見時間唔多，我同老子只能背水一戰，咬牙硬碰硬。破陣嘅時候，嗰道滅神雷本係向我個頭劈，係老子。老子為咗我啱恢復嘅白真身都被劈爛，蛇骨都被劈斷，嚇死我！冇事嘅老婆，唔好驚，唔好回想，我呢個唔係仲好死唔去。我哋破開法陣，即刻就衝入神宮取咗神草。雖然我都唔知呢株神草到底有何功效，但我主人當年攞佢煉製過不死藥。我主人講過，不死藥嘅所有原材料都有起死回生之效。呢株神草定能解世銀杏身上嘅屍毒。你哋便唔驚攞昆崙神草救亞杏，會俾西王母生出事端？大白膠，你講呢句話就過分。我哋一開始猶豫，係諗住若果有更好嘅辦法，就唔行呢條路。我哋確實都驚攞昆崙神草救世銀杏會對娘娘歸位造成困難。可主人同帝君都講，只剩呢個法子，咁冇更好嘅解決之法。我哋只能即刻去昆崙拔仙草。你唔會以為我哋返嚟得咁遲係唔想救世銀杏？你個腦冇問題，銀杏係主人嘅好姊妹，係我哋嘅好朋友。我哋點可能眼睜睜望住佢死？拔昆崙神草救世銀杏，主人都冇話咩？我哋憑咩唔同意？我哋真係喺搏命幫世銀杏攞神草，老子仲差啲就喪命喺昆崙。你而家講呢句話，實在太傷人。我唔係嗰個意思，對唔住。好啦，黃黃，你唔好喊，交王冇嗰個意思嘅。佢淨係擔心亂鏡妹子，交王你還喺度做咩？快啲將神草化為丹藥餵俾銀杏啊！好，我唔食。亞杏，吓，世銀杏你點解突然醒？小鳳、紫蛇，你哋快扶鏡鏡返去休息。亞雪，你留低陪我。黃黃，我總覺得交王唔多對路。那刻呢？我去揾下。我人在昏睡時，總是斷斷續續聽到紫蛇喺氹小鳳，仲總能感覺到小鳳喺拱我手臂。主人，你醒下！主人你再唔醒，人哋都要蝦到門口。老子，你痛唔痛？你就唔應該幫我擋嗰道滅神雷。黃黃，我唔痛，你睇我仲係有用。我都終於可以為黃黃做啲嘢。帝尊，尋晚發生嘅呢啲事都好唔對路。昆崙嗰邊似乎有人想令娘娘死，將似乎攞走。尋晚我同帝尊一齊現身去會嗰個昆崙神女，睇佢嘅樣，分明就係想確認娘娘係咪真轉生喺陰苗族，想趁娘娘仲係凡人，對娘娘喐手。阿離哥哥，今朝我哋本係同雪仙哥哥一齊守住銀杏姐姐，邊個知忽然就全部暈低。係，我同意兒係一齊暈，倒下嘅時候，娘娘仲意識清醒。玉蓮姐姐係喺我哋之後暈，我哋暈低呢段期間發生咩事，也就只有雪仙哥哥最清楚。帝君，我知道，今日朝早謝網樓嚟我哋屋企，朝早我被一道魔氣引出屋企。大寶二寶都跟住我一齊出去，魔氣將我哋引到村口就消失。我哋再返嚟，啱好撞見謝網樓鬼鬼祟祟咁從屋企出去。我哋啱想入嚟問雪仙哥咩情況，紫蛇同鳳凰就返嚟。雪仙哥與銀杏姐而家仲鎖住門喺屋入面，唔知係咩情況。頭先我同小黑趴門縫偷聽咗好耐，隱約聽到銀杏姐好細聲咁喊住問雪仙哥何苦，仲話唔可以令佢哋得逞。我懷疑謝網樓同雪仙哥講咗咩？呢個就啱，一定係謝網樓向姜青蘭透露西王母轉世喺陰苗族嘅消息。昆崙唔准鳳凰返去，八成亦係姜青蘭搞鬼。尋晚姜青蘭被帝尊打傷，冇能得逞，用唔使幾耐，佢肯定仲會再返嚟確認娘娘廟入面供嘅係咪西王母。呢個該死嘅狐狸，前兩日帝尊下令封鎖九黎山，唔准山中仙家私自落山入苗域，特登冇叫我哋理謝網樓，就係擔心謝網樓心懷不軌，與其逼佢哋偷偷摸摸喺背後喐手腳，
我哋仲要費心力去暗查，不如直接將佢放喺眼底下，直接盯住佢哋嘅一舉一動。冇諗到呢隻死狐狸仲真係賊心不死，可係佢唔係愛慕西王母咩？點解要做傷害西王母嘅事？當你發現你最愛嘅女人，你對佢執念成魔嘅女人，嫁俾咗第二個男人，你唔願放手，都係想得到佢，會點做？用盡手段搶啊！對咗一半，用盡手段搶，用盡手段殺掉嗰個男人。子蛇講得啱，謝網流想對付嘅，由始至終都係帝尊。若果謝網流真係想傷害西王母，咁大可直接話俾姜青蘭知，西王母就係陰苗族，姜青蘭去嘅就唔係娘娘廟，而係直接殺到屋企嚟。姜青蘭仲能向娘娘廟跑，執意要見神娘娘嘅神像，就說明佢都唔肯定神娘娘係咪西王母，佢嚟只係求個結果，求個心安。而家都太亂，怪唔知得先前昆崙與冥界死都唔願透露娘娘嘅真實身份，娘娘嘅身份而家仲未暴露，昆崙嗰邊就已經嚟搞渾水，呢個可點算？白術傳令俾山君，叫佢暗中調查昆崙神女姜青蘭喺凡界嘅所作所為，本尊要佢想取代西王母嘅確切證據。紫蛇與小鳳繼續盯住送花枝。白術同雲意，你哋留意住雪仙與銀杏嘅舉動，若有異常，立即通知本尊。要唔要告知冥界與昆崙一聲，叫佢哋設法保護娘娘？本尊晚啲親自去見冥王。佢哋講嘅話，我聽到咗好多。原來朝早係嗰個姜青蘭將青離引走。謝網流點解要將目標放喺雪仙身上？難道謝網流、送花枝、姜青蘭，仲有嗰隻黑膠同一陣線？等個腦完全清醒之後，我先睜開雙眼，從床上坐起身。主人，你終於醒。小鳳第一時間一頭撞入我懷中撒嬌，我冇防備，啱坐起嚟，差啲又被呢個細路一頭撞反落去。青離都坐反我床邊，唔放心咁揸住我手，可有邊度唔舒服？我搖搖個頭，默默與佢十指緊扣。你哋啱先講嘅話，我聽到一啲。謝網流去揾雪仙，會唔會同雪仙體內嘅黑膠有關？仇惑與白術相視一眼，被我呢句話驚到恍然大悟。謝網流係想利用黑膠對付帝尊。我手謝網流想對付青離，冇嗰個本事。但係若果能與黑膠聯手，若果借亞離好兄弟嘅手殺掉亞離。紫蛇深呼吸，呢個的確係個陰毒法子。膠王同我家帝尊又係多年好友，防不勝防。可膠王而家已經能壓制體內黑膠元神。仇惑猶豫道，只要膠王暫時冇意外，黑膠肯定出唔到嚟。仲有一種可能，就係謝網流想挑撥大白膠同帝君嘅感情。小鳳伏喺我手臂上着急提醒。我同老子返嚟將神草交到大白膠手上，大白膠好似好意外。大白膠仲問我哋將神草俾佢，難道唔驚主人有事咩？雖然老子總話係我想多，可我都睇得出嚟，大白膠就係唔信我哋，因為佢知道主人而家唔可以有昆崙任何助力。一旦我哋拔神草返嚟，可能會對主人歸位昆崙有影響。加上我哋返嚟得咁遲，佢以為我哋係特登。以為我哋係為咗保護主人，先特登唔按時帶神草返嚟救世銀杏。佢以為帝尊會為咗主人放棄世銀杏。大白膠向來腦入面冇咁多彎彎繞繞。謝網流嗰條友肯定同大白膠講咗咩？紫蛇輕輕說：可係我哋已經將神草帶返嚟，謝網流嘅挑撥離間並未成功。只係經此一事，膠王與帝尊之間多多少少肯定會有隔閡。膠王為咗銀杏都懷疑帝尊，就算謝網流今次嘅奸計冇達成，膠王知道自己冤枉帝尊，膠王心裏都會唔自在。何況勾起一人嘅疑心一次，肯定仲能再勾起第二次。本尊相信雪兄。青離平靜啟唇，眼底波瀾未驚。我哋也算自幼一齊大，冇佢，本尊恐怕早就死喺膠王宮。
我都贊同道，雪仙對銀杏只係關心則亂，佢哋都係好人。亞離信雪仙，我相信銀杏。亞克亦舉手，我都相信雪仙哥同銀杏姐。換做帝君同鏡鏡姐嗰種情況下，帝君都會胡思亂想，雪仙哥先唔係唔信任帝君，佢只係太驚失去銀杏姐。其餘人聞言，互相望咗眼，點頭。仇劃話：既然咁講，咁我哋都相信交王。雲兒擔憂道：都唔知佢哋幾時傾完，我想去睇下銀杏姐姐。小鳳轉入我懷中喃喃：神草攞嚟。細銀杏身上嘅毒應該全部解。第354章唔可以成為人哋嘅棋子。我哋喺屋入面擔心銀杏成個上晝，冇諗到銀杏與雪仙下晝1點鐘，卻主動嚟我哋屋同我哋見面。同佢哋兩公婆一齊嚟嘅，仲有神色凝重嘅李大叔，同似是啱喊完，雙眼仲微微紅腫嘅連慕依。連慕依向來將銀杏當做親女看待，銀杏今次遭受劫難，連慕依定係心痛死，肯定啱攬住銀杏喊完。銀杏，我昂頭睇見面容恢復幾分血色嘅銀杏，趕緊迎上去，執翻條命嘅銀杏都歡快朝我奔嚟，與我撞個滿懷。鏡鏡，你點樣？聽阿雪話你同白術仲有雲意都被這網流迷暈。白術同雲爺早啲時候就被紫蛇同小鳳喚醒，唯有你，佢哋點用法術試都喚唔醒你。好在後來蛇王大人返嚟，這網流嗰死嘢冇對你點，我仲未來得切關心佢，佢倒是先關心起我。呢個女仔打細就係個最護內嘅家姐，哪怕自己嘅情況比我嚴重，佢都會喺回過神之後，第一時間先關心我。自己都從鬼門關前過咗一遭，卻嚟擔憂我有冇被這網流嘅迷藥迷出好歹。杏子，你冇事，你嘅毒解完未？快叫白術再睇下。我攬實佢，拍拍佢後背，拖住佢隻手要將佢向白術嗰頭帶。佢拉實我，冇我辦法，咁笑道：小鳳都將昆崙神草拔俾我，我能出咩事？毒早就清乾淨，你睇我而家都能落地跳彈。唔使再叫白術幫我睇，頭先我爸同雪仙都查過，揾得好。咁再叫白術幫你把脈，白術畢竟係專業，我堅持到。白術聞言亦迎上嚟，係啊，仲係等我再過一次比較好。萬一昆崙神草嘅藥性太強，喺你體內冇完全化開，同你留低咩頭痛腦熱四肢冇力嘅後遺症，而家大家都喺度，都好合力為你化解。紫蛇攬住小鳳，幫手勸道：我哋頭先研究出嗰株神草係咩草？係上古龜元養神草。我同黃黃去黃武神殿後嘅藥草園拔草嗰陣，時間已經嚟唔切，我哋冇辦法喺入面揀神草。黃黃只能入去喺西王母從前精心培養嘅嗰塊草藥花圃入面隨便薅一株最靚嘅神草帶返嚟。方才帝尊帶我哋查上古奇花異草名錄，我哋先知嗰草竟然係西王母煉製不死藥嘅重要藥引之一。嗰種草性溫和，有溫養元神之效。銀杏嘅元神係昆崙天女，伏低嗰種神草啱好可為佢修養喺木皇地宮內元神所受嘅創傷。雖然嗰種仙草並非對症嘅解毒神草，可昆崙神宮嘅神草都係上古至純至仙之物，仙氣極重，療養元神魂魄重傷嘅同時，順道化解個千年屍毒都係輕而易舉。唯一需要注意嘅地方就係神草靈氣太重，一時半刻如果冇完全溶散於四肢百骸，可能會因身體頂唔順導致頭暈目眩、渾身乏力、胸悶氣短。所以銀杏，你唔好驚，唔准諱疾忌醫，都係叫白術再幫你把脈比較好，咁樣我哋大家都能放心。你唔知，你出事之後聯鏡妹子仲有雲爺黃黃佢哋幾擔心你。黃黃又生雪仙嘅氣，又驚我哋薅返嚟嘅神草唔能解你身上嘅屍毒。聯鏡妹子中午都唔肯食飯，雲兒好幾次都想去你哋屋入面揾你，又驚佢去拍門打攪你哋兩公婆單獨相處，大家都只好喺帝尊同娘娘嘅房入面等消息。好彩等到嘅係個好消息。哎呀，我知道你哋擔心我，
銀杏都係執拗咁將手由我掌心抽返去，唔好意思道。我尋晚又出汗又抹眼淚，身上都臭，先唔好靠近你哋呢。等我今晚返去沖個涼，聽日再叫白術大哥幫我把脈。如果今晚有咩唔舒服，我再叫阿雪幫我醫。我家阿雪都有仙術，佢都可以幫我溶散體中神草靈氣。銀杏呢個女仔，我無奈嘆氣，只好作罷。咁算，杏子嘅確愛乾淨，佢而家唔想叫白術大哥把脈，咁就下次。反正大問題已經解決，而家呢啲細問題有雪仙在，我哋唔使太擔心。銀杏姐姐，你身上唔痛？你尋晚可將我哋都嚇死，七竅流血啊！我同阿術哥哥打熱水幫你擦咗好幾次，黑血水都端出去好幾盤。雲兒趕過嚟，拖住銀杏嘅手關切不已。我哋頭先都準備去你屋外拍門，好彩你同家王先嚟。我冇事，已經全部好。銀杏張開雙臂喺雲兒眼前轉咗2圈。嗱，你睇，冇斷手斷腳，都冇邊度筋骨唔靈活。上晝冇見你哋係因為我有啲呼吸唔暢，而且九死一生再活過嚟。我有啲驚，個腦入面好亂，只想同我嘅阿雪靜靜匿喺屋入面。阿雪氹咗我一上晝，我個心先安穩落嚟。其實你唔好睇我平時天不怕地不怕，得戚到唔得。實際上喺生死面前，我都幾縮骨。我驚死，驚同阿雪分開，驚以後再唔可以保護鏡鏡唔受蝦，驚見唔到我爸，驚同連無依陰陽相隔，驚親人好友思念我，近在咫尺卻唔可以相見。好不容易從鬼門關入面逃出嚟，我心裏七上八落，只有挨喺阿雪懷中，我先能感受到一絲終於活過嚟嘅真實感。所以對唔住雲爺鏡鏡，害你哋白擔心我一上晝。講咩呢？我挽住銀杏手臂心痛道，只要你能好返，只要你仲活着就夠。杏子，冇人能在生死面前唔驚，你已經好勇敢。大難不死必有後福，你同雪仙以後定會平平安安，一生順暢。我就中意聽鏡鏡講嘢。銀杏心情極好，攬住我同雲兒，為咗我嘅2個好姊妹，我都唔可以死啊！我銀杏就係路邊踩唔死嘅小草，野火燒不盡，春風吹又生。我要活，要生命力旺盛，邊個都唔可以打低我。但凡想打低我嘅，必然會被我重拳出擊一拳砌低。雖然嗰個女鬼督咗我一劍，但係佢自己唔都魂飛魄散咩？呢個就證明老天爺仲係眷顧我。我李銀杏命不該絕，哈哈哈，嗨嗨嗨！我忙抬手幫佢拍拍後背。你都係唔好囂張，身啱好，唔好笑到俗親。佢大大咧咧嘅唔當回事，問題唔大，嗆到口水。攬完我同雲兒，一貫冇心冇肺嘅銀杏又跑去同紫蛇搶小鳳集嚟等我呼嚕呼嚕毛。銀杏你手輕啲，唔好將我老婆個頭捽暈。細銀杏，你唔好搞亂本鳳凰嘅羽毛造型啊！嚟，等我錫一啖。主人，救我，有變態。我甚感無語咁搖搖頭。不過鬧騰啲都好。銀杏呢個女仔打細就歡脫，停唔落嚟。能鬧騰就代表佢嘅身確實大安。雪仙中住銀杏去揾小鳳搞事，目光撞上青離嘅清幽深眸，行過嚟低低開口：阿青，朝早謝網樓嚟揾我。青離平靜手，本帝知道。雪仙一愣，目光被閃嘅躊躇張口，係啱知道定係朝早？便知道。青離將啱沖泡好嘅熱牛奶遞俾我。銀杏頭先唔係講咩？朝早係謝網樓將阿聯佢哋迷暈。不過白術同雲意嘅確係謝網樓所害，聯聯暈低，係因為朝早有人試圖襲擊娘娘廟神像。對方嘅神力雖未精準傷及神像，但神力餘波都係影響到聯聯。本帝上晝已經將娘娘廟嘅神像替換低，以聯聯如今嘅仙力，仲冇能力護得住自己嘅神像。神像等同於神仙嘅一道分身，若再有居心叵測之人對聯聯嘅神像落手，只會俾聯聯徒添麻煩。
等風平浪靜，本帝再將神像換返去。如此，娘娘廟嗰度便唔會再為聯聯帶嚟任何影響。咩話？你朝早匆匆出去，係因為有人對娘娘廟落手？雪仙心神不寧咁琢磨道：喺呢個關頭出事，係咪太巧合啲？本帝都覺得幾巧合，一夜之間，銀杏毒發命懸一線。紫蛇小鳳返昆崙卻被阻攔，仲差啲被滅神雷劈中喪命。昆崙神女突然跑嚟廟域，堅持要睇下廟入面供奉嘅到底係邊位娘娘。謝網流迷雲雲意白術，聯聯因娘娘廟異動而昏迷不醒。謝網流嚟揾你，雪兄有冇覺得呢一切都係衝住你同銀杏嚟？雪仙無聲揸實雙手，低頭縮息道：亞杏出事，紫蛇與小鳳返昆崙卻遇咗，似乎係有人唔希望鳳凰與紫蛇得到神草救杏子。娘娘廟出事，係有人利用娘娘廟特登引走你，令宋姑娘被影響昏迷。至於白術與雲爺聖女，佢哋兩個修為淺最好對付，連亞克與兩個修羅鬼將都被魔氣引出去。宋姑娘佢哋暈低之後，有陰風玉吹熄命燈，係謝網流突然出現，替我護住杏子嘅命燈。佢看似係湊巧路過，順道出手相助，係整件事唯一嘅變數。可實則將呢啲事串聯起嚟，就會發現呢個極有可能便係佢設下嘅一個局。見雪仙已經揣摩出真相，青離便繼續問：佢同你講咩？雪仙頓咗頓，道：佢話小鳳同紫蛇會為咗護主，選擇放棄亞杏，仲話你喺最後關頭離開，便係想製造意外，順理成章咁要阻亞杏條命。青離冷哼一聲，佢倒是識算計。好彩紫蛇同小鳳返嚟得及時，佢見紫蛇小鳳順利返嚟，便心虛嘅先一步走。佢淨係同你講呢啲？青離低低問。雪仙沉默片刻，點頭，諗咗諗，又提醒亞離，謝網流今次奸計未成，係唔會善罷甘休。亞青，佢嘅最終目的，怕係想要你條命。如今佢已經同宋花枝聯手，你同宋姑娘千祈小心。冇事，青離鬆容話，佢不過係隻修煉3000幾年嘅野狐狸。即便與宋花枝聯手，都係個上唔到台面嘅跳梁小丑。亞青，雪仙目光深深咁望向青離，話裏有話咁叮囑：從今日起，你同宋姑娘除咗彼此，唔好相信任何人，包括我。青離疑惑不解咁與雪仙對視，雪仙唔敢睇青離嘅眼，唔自在咁別過頭，淡淡解釋：我係驚謝網流再利用你身邊嘅人傷害你。而家呢個特殊時期，你哋兩公婆切唔可以掉以輕心。等風平浪靜，一切過去便好。青離冇多追問為難，只昂頭平靜咁誤咗聲。亞杏被尋晚嘅事嚇親，呢2日我想帶佢喺屋企安靜躲一陣。宋花枝嘅事，為兄幫唔到你咩忙？唔好怪為兄自私，為兄如今只有亞杏，同樣嘅事，為兄捨唔得叫亞杏再經歷第2次。亞杏嘅元神都受唔住如此折磨，你哋身邊太危險，我唔可以令自己與亞杏淪為謝網流對付你嘅棋子。呢個係想帶銀杏遠離危險，遠離我哋呢個災禍源頭。都好，唔等青離開口同意，我就先拖住青離嘅手，叮囑道：呢幾日你就守住銀杏，唔好理外面任何事。我同亞離想你哋，會去李大叔屋企揾你哋，唔使擔心我哋。目前嘅局面我哋仲能控制得住，你哋保護好自己，我同亞離便會安心。你哋唔怪我太自私咩？雪仙昂頭，怔怔望住青離，似想從青離面上捕捉到一絲令自己愧疚嘅失望之色。青離攬住我膊頭，同我心意相通道：你若係自私，本帝早就死喺你嘅交皇宮。雪兄，你嘅為人，本帝最係清楚。你無非係驚自己成為他人手中嘅刀，同本帝兄弟相殘，你想匿埋，避免自己與銀杏成為棋子，拖累本帝同聯聯，何必講得咁冷漠絕情？你與李銀杏皆係性情似火之人，我哋夫妻此生能有緣與你哋相遇，
係我哋嘅福氣。雪兄，安心去做你想做之事，唔使憂心我哋。我都認真囑咐，照顧好銀杏。銀杏呢個女仔調皮，性子馬虎，平時有邊度唔舒服，佢都感知得極遲鈍。要麻煩你對佢多上心。佢而家啱服用神草，如果有邊度唔自在，你記得及時幫佢用法力將堵塞嘅靈閘化開。呢段時間辛苦你。雪仙聽完，卻一時紅咗眼眶，鄭重點頭。好，阿青、聯鏡，你哋都要保重。青離低低安撫，你放心，唔會有事。你自幼便有憂思過多嘅毛病，須得改改。雪仙眼眸濕潤嘅艱難彎唇，扯出一抹牽強笑息。好，為兄聽你。第355章，你應承過我，唔會殺聯鏡。銀杏回頭望咗我哋一陣，牽住雲意隻手，抿嘴笑下，眼角微紅。李大叔信步行過嚟，抬手拍拍雪仙嘅膊頭，神情唔自在咁馬聲講：村入面嘅男人都對送花枝着咗魔，你哋都係將精力全部放喺魅魔一事，杏子同小雪呢邊，仲有我同阿蓮照應。蓮霧醫護住銀杏，幫口係啊，只係啱開口，喉間便係一陣哽咽，或許係太心痛銀杏。深呼一口氣，蓮霧醫壓低眼底淚意，聲音沙啞咁講完剩低嘅說話。杏兒兩公婆交俾我同亡塵照應，你哋盡管放心。而家時間都唔早，你哋仲要處理第啲事。李大叔雙手背後同銀杏雪仙講：杏子小雪，我哋都返屋企先，就唔喺度騷擾帝君同聯鏡啦。我輕聲話：咁我送你哋。銀杏冚住我隻手，笑眼盈盈咁搖頭拒絕。你哋為咗我都成晚冇瞓，都係快啲閂門補覺。我同阿雪都要返屋企瞓大覺，有事我哋手機傾，唔好忘記拎手機。如果唔係我 send 信息俾你，你又唔可以即刻睇到。我拿佢冇辦法咁悶笑出聲，點頭好。雪仙牽起銀杏隻手，向我哋告別。阿青、聯鏡，照顧好自己，我哋先返屋企啦。銀杏揮手招呼，冇聊就 send 信息俾我，我冇聊都 send 信息俾你。你哋若果有聽到啲咩關於送花枝嘅八卦大瓜，記得同我分享啊。阿黑大方咁一口應承，肯定帶你分享。轉頭我拉個群，我紫蛇、鏡鏡姐、雲意姐，你專供我哋6個食瓜用。6個？鏡鏡、雲意、紫蛇加上你我，唔係5個咩？銀杏個腦唔靈光咁傻戇戇問。小鳳即刻唔樂意咁飛起身抗議，仲有我冇人間嘅聊天賬號，老子嘅賬號一般都係我用。銀杏恍然大悟，我怪唔得。好，就我哋6個。返屋企後要聽雪仙話，你身體先啱啱好，唔可以任性搞搞震。我依依不捨咁囑咐銀杏，銀杏答應得到快。好嘅，鏡鏡，你放心。我接受群眾嘅監督，但我知道銀杏呢條友向來答應咗還一件事，做唔做又係另一件事。不過有雪仙喺銀杏身邊，銀杏應該會老實啲。阿黑正想跟李大叔連霧醫一齊走，卻俾李大叔攔住交代：阿黑啊，你呢幾日就唔好向屋企走，喺帝君同你鏡鏡姐度住。阿黑唔明歪頭，吓？做咩？連霧醫細心解釋，謝網樓既然盯上咗小雪同杏兒，咁而家小雪同杏兒最好唔好同聯鏡帝君來往過密。你如果返屋企，每日早出晚歸幫帝君辦事，費時費力之餘，仲容易落單俾謝網樓同送花枝當成下一個目標。不如直接喺帝君度住，不但方便行動，仲可以保證安全。李大叔嚴肅交代阿黑。我哋一家而家唔方便露面太多，我哋嘅一舉一動都太惹眼，我哋冇辦法留喺度同聯鏡帝君並肩作戰，只有你可以代替我哋一家為帝君聯鏡收拾魅魔添一份力。阿黑聽罷，二話冇說就重重點頭，一口答應。好，師叔早你放心，呢邊有我在，我可以幫帝君辦啲事。
可以為鏟除一苗族嘅禍患出一份力。不過喺呢個之前，我仲有件事要做。連務伊返到李大叔身邊，一個眼神就令李大叔瞬間會意。李大叔陰沉住面深呼吸，手應承，意味深長，有啲事係應該做個了結。阿蓮，你放手去做，唔好有任何顧慮。連務伊沉默片刻，輕啟朱唇，好。李大叔連務伊帶住銀杏雪仙返屋企之後，阿克被留低喺我哋屋企。我本來想將堂屋右邊嘅吉房執出嚟俾佢住，但佢卻執意要同仇劃瞓一間房。啱好仇劃一個人瞓寂寞，阿克提出要同佢逼下瞓，佢當場就爽快應承。銀杏佢哋走後，我同青離並冇閂門補覺，而係去小瑤池附近，見咗一路暗中守住一苗族上面嗰團瘴氣嘅小蝴蝶同小刺蝟。送花枝而家可精，流道行高嘅仙鳥釘佢梢，好容易俾佢察覺到。而小蝴蝶同小刺蝟都係僅有300幾年道行嘅小妖，且佢哋修為唔精。由於一出世就冇妖靈父母或良師正確引導佢哋修煉，係二都350-60歲，仲連施法生團火都困難。平日連長時間維持人形都係奢望，道行淺，身上嘅妖色就唔容易俾人察覺。叫佢哋幫手睇住瘴氣，雖然一旦被發現，必死無疑，但暴露嘅風險卻都最低。小蝴蝶同小刺蝟都係我同青離由九黎山帶返嚟嘅妖靈，生性乖巧善良，懂事仲極有正義感，不但辦事靠譜，仲可以藉住同九黎山眾妖靈唔熟嘅優勢，更好咁幫我同青離臥底。當初青離提出想請佢哋幫手辦呢件事，佢哋可係二話冇說就應承，都唔要任何報酬。儘管兩小家伙執意唔接受青離俾嘅提升修為仙丹，青離都仲係喺暗中同我商量過，打算此事過後到佢哋做小仙鵝。我同青離一同現身喺山坡上面，唔夠半分鐘，小蝴蝶就從不遠處嘅棗樹枝丫上面撥動翅膀，慢慢咁飛過嚟。小刺蝟都從路邊石頭後嘅一束荒草入面碌咗出嚟。喵！小蝴蝶謹慎咁試探，我俾佢呢一聲貓叫引到忍唔住駁嗤笑出聲。蝶兒，小白，係我，玉鸞同大青蛇。小蝴蝶先至猛鬆一口氣，一片黃色熒光自半空中灑落，迅速形成15-16歲嬌俏黃衣女媧嘅身影。妖王大人，小刺蝟都即刻化返10歲出頭肥嘟嘟粉嫩女仔嘅人形，着住一身白裙，同小蝴蝶手拖手向我哋跑嚟。大青蛇，今次真係你哋？青離見佢哋呢個反應，謹慎問：你哋點解突然諗起對暗號？可係有咩人嚟試探你哋？小蝴蝶點頭如搗蒜。上晝11-2點嗰陣，嗰個送花枝嚟吸完業障之力，走後冇耐，就有個假帝君同假妖王過嚟。佢哋喺呢片區域晃蕩咗好耐，似係喺度揾緊啲咩。我仲以為帝君妖王係嚟揾我哋，所以我哋就出去，只係仲未嚟得切化成人形，假妖王就一腳將碌到裙邊嘅小白踢飛，仲鬧咗句該死嘅畜生。我頓時就察覺出妖王同帝君唔對路，驚係有人化形假扮，於是我就即刻趴返路邊一塊樹葉上面裝死。可能係因為我同小白嘅道行太淺，妖力太弱，佢哋由我哋身邊經過，竟然一個都冇發現我同小白係妖。小白昂頭，委屈巴巴咁搖屁股，係啊，小白個屁股而家仲痛緊。小白仲聽到佢哋講，小肥妹清清喉嚨，刻意壓粗聲線，沉低嗓音同我同阿離情景再現。你係咪諗多咗？佢哋啱由北魯族返嚟，而家李銀杏又出咗事，邊有精力喺呢度留咩眼線？小蝴蝶都繪聲繪色咁加入，我就係覺得邊度唔對路，我已經咁落力催生佢哋嘅慾望。貪念呢啲業障之力冇可能增長得咁慢，業障之力有助你提升修為，但呢樣嘢並唔係你可控。你懷疑係佢哋暗中出手令業障之力減少，可本王呢段時間一直喺度盯住佢哋。宋聯鏡淨係喺4日前嚟過呢度一次，嗰條青蛇呢幾日一直纏喺宋聯鏡身邊，除咗佢同宋聯鏡，
剩低嗰啲雜碎，冇本事掂呢樣嘢。何況本王唔信嗰條青蛇喺木王地宮冇受傷，你我唔係就想趁佢冇多餘精力干涉太多事時，共襄大業？或許係地道出咗問題，業障之力乃係天下自濁自邪之力。即使增長得慢，可呢少少嘅瘴氣，唔都係令你修為飛速提升，而有前世三成功力。三成功力邊度夠？前世我用盡全力都淨係可以保住自己唔喺佢手下即刻魂飛魄散。就算佢而家係轉世，就算佢元神仲未蘇醒，就算佢失去咗為神嘅強大法力，就算而家睇起嚟，僅憑我三成功力足以令入世成為凡人嘅佢死，我都唔可以掉以輕心。何況佢身邊仲有個華桑大帝，嗰個係個狠角色，200-300歲就飛升為一方神帝。不過區區2000幾年嘅妖獸，佢執掌苗域就2100幾年。據講佢飛升嗰日，漫天鷹劫天雷唔單止唔劈佢，仲甘願落於佢腳下，等佢踩住天劫雷光飛升。明明係白晝，天上卻出現日月星辰同輝嘅奇景，就連八方龍王都飛至雲中，齊齊迎賀。若非佢自己金居苗域庇佑一方，早200年佢就再次飛升，調去天庭執掌一司。想當年啲海龍王、上古蛇族嘅蛇王飛升時都冇佢陣勢大。呢個人若不除嚟日便係天界一方神帝都做得。佢嘅實力可不容小覷，我呢三成功力可唔可以殺得死佢都難講。更遑論除咗嗰個該死嘅女人，你應承過我，你只要亂鏡嘅元神，唔會殺亂鏡。